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薑蔥蓉，食白切雞、海南雞唔少得嘅。Let us begin。Hello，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今日講嘅就係薑蓉，或者係叫薑蔥蓉。咁基本上唐人都唔會好陌生嘅。咁你今日要嘅材料咧就係薑、蔥、鹽同埋油，係咁多啦。首先咧我哋整咗個蔥，咁咧就蔥呢個部分咧就好視乎你，有啲人咧就淨係中意用葱白前面嗰節，有啲人咧就中意落埋後面綠色嗰 part。咁佢咧就一來好睇啲啦，二來個味道咧就會再濃啲嘅。咁視乎你想個薑蔥蓉係有幾濃嘅葱味同幾濃嘅薑味啦。有啲人咧中意薑多啲，葱少啲嘅。有啲人咧就中意薑少啲，葱多啲。我今日就整一個咧中間嘅，就用葱白多，就少少綠色嗰個部分嘅啫。咁薑咧同葱嘅比例接近係1:1嘅。咁呢個咧就最常見你喺出面食到嘅。但係我自己咧，你問我咧，我白切雞啦、海南雞啦，甚至油雞啦，或者我就咁撈飯咧，我都中意用佢。我就中意葱多薑少嘅，即係唔係少，即係個比例葱比較多。咁大概係1:1.5啦，即係譬如薑攞一嚿，咁葱咧就要多過佢嘅，大概多一半嘅。咁我覺得咁樣咧就香啲。但係好個人嘅。咁我教完你之後咧，你自己去整到一個你中意嘅份量。首先呢啲葱白咧就要喺中間劏開啦，跟住之後切幾刀，之後再切咧佢就會細啲嘅。咁樣整出嚟嗰個薑蓉咧就會更加好食啦。你睇下我切完，咁樣切咧，一來容易切得好細粒第二來咧就係佢個因為落去煮嗰陣時個味出多啲啦。到最尾嘅你可以補幾刀，等佢再切細粒啲。薑嘅部分咧又係好見仁見智啦。有啲人咧就中意全部都用手剁嘅，有啲人咧就中意全部都係用呢個刨嗰啲薑蓉。我咧就會建議，如果你信得過我，你睇我呢個 video 咧，兩樣都做，就唔好用手剁啦，真係太耐。咁咧薑蓉咧就用個刨一半，另外一半咧就切片，跟住就用個攪拌機攪。如果你真係冇嘅，咁你就切薄片之後切粒啦，盡量切到佢有咁細得咁細，但係就比較嘥時間。咁我就通常用攪拌機攪嘅。咁如果你攪完之後，你倒咗啲薑蓉出嚟之後咧，你見到有啲大粒嘅咧，就要再攪多一次。點解我會今次整一個片咧係專講薑蓉咧？咁其實你心水清咧，你哋都知道，即係我接落嚟咧就唔係煮白切雞就係煮海南雞呢類嘅。咁所以我要整咗一個片搞咗整呢嘢。我自己咧就好固執嘅，我食呢樣嘢一定要有呢個。佢好簡單嘅啫。好似我整呢個份量咧，一嚿大薑，跟住加4條葱咁樣咧，整呢個份量出嚟咧，可以用2-3次嘅。咁如果你整食雞整其他或者甚至撈飯撈麵都可以用。你揾一個冇即係抹乾咗好乾嘅乾身嘅密實盒咧裝咧，可以1-2個禮拜冇問題啦。呢度咧就大概4-5次油。薑葱油咧最主要咧其實唔係薑同葱，係最主要係呢個油。油個份量要啱，同埋最好用菜油同埋橄欖油，出嚟個味咧會好過用其他咩花生油同粟米油。如果唔想咧，試一試啊。咁個油咧要盡量咧平均，跟住咧你要揾筷子去試下起泡啦，佢夠熱啦就落薑落咗先，煮大概20-30秒咧，
跟住之後咧就可以放葱，因為葱咧就易黑，所以咧就要等後面先放，同埋中間有個步驟咧好緊要。嗱，薑咧煮到咁上下，你要落葱之前咧落1湯匙嘅油落去，其實最主要係將嗰個溫度咧降低少少嚇。你話你較細火咧，咪差好遠㗎。你要咁樣降咗溫，嗰啲葱先冇咁容易燶，同埋出嚟呢個味更加好。嗱，跟住之後落咗啲葱落去咧，你就攪勻佢。咁啊，大概30秒咧就好熄火啦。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就開始變黑㗎啦。咁就成日樣都唔同，同埋有陣燶味嘅嚇。咁整完之後咧，就揾個乾淨嘅兜裝起佢，完之後先落調味料嗱。之後咧，如果你第一次整咧，我會建議落1個半茶匙嘅鹽。你試過好食咧，或者你覺得唔夠咧，你之後先落2次。因為我自己食呢個咧就比較偏鹹少少，所以我就落2個茶匙嘅。如果你哋唔中意太鹹咧，就可能落1個半得。嗱，你而家熱辣辣去試咧係好鹹嘅，擺落雪櫃雪4個鐘或以上，之後你食咧個味就啱噶啦。呢個熱唔可以熱辣辣咁樣嚟食㗎，咁樣咧會鹹嗰個味唔啱㗎。你落完之後唔好而家試味，你等佢雪凍咗之後先試味。同埋嗱，落完鹽之後最緊要個步驟，落少少麻油。成個咧嗰個口感乜嘢咧會完全唔同晒㗎，好似你去酒樓啊其他嗰啲食咁樣㗎。你落完呢個麻油嗱，攪勻佢就可以等佢攤凍少少之後咧，就擺落雪櫃雪啦。就係咁簡單。如果我整到，你哋都整到啦。嗱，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哋除咗點雞之外，仲會用薑蓉嚟做乜嘢嚇？如果你中意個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有 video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